錯啊！好啦，咁啊，當然 Grand Fountain 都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而家開波啦喎！好啦，事不宜遲啊，馬上開波啦！嗱，咁我哋就介紹下正選陣容都嚟唔切㗎啦嚇。咁我哋就又係解圍，哇！睇下喂，隊長嘅師傅喂，中堅啊，果然係有料啊！不過都係冇用啊，年紀大啲啊，所以啊，左路，冇事，最後直射㗎啦，睇佢先，係啦，直射果然射唔中籠，好啊，咁啊，喂，啲球迷嚟啦。咁啊，跟住去到右路啦，右路又繼續組織，咁啊唔逼搶喎，Grand Fountain我真係唔夠力啦。不過唔緊要，今次逼搶逼到啦。喂，有一球啊，喂，咁啊，做爭啲穩手突擊，都要話佢好後生㗎啦，其實好有活力嘅，咁啊38號係。不過就今日好似聽聞D攞有啲球員因為 QP 考試啊嚟，右邊斬出去啊，唔中，咁啊跟住又咁啊左路抌入去。咁啊又係攞翻啊！喺 Grand Fountain 都係始終係企得好穩啊啲位置。不過呢球啊交失咗喎，咁啊出一個背身射有啲難度啊，有人逼咁啊交唔到出嚟啊！咁啊 Grand Fountain 攞翻好啦，咁啊跟住喺左路進攻啊過唔到啊，有人埋嚟巴抄，係啊呢球唔錯，又有換人喎。最後差唔多最後一擊㗎啦，上半場差唔多完㗎啦，咁啊射波8Q啊再吊埋去，咁啊睇上半場差唔多完。係啦，咁就可能睇嚟上半場。好啦，球證一吹雞，咁啊即刻開波啦，咁啊跟住Grand Fountain 啦，Grand Fountain 攞住個波啊就由左手啊，咁啊喺左路咁啊俾上嚟，咁啊攞到。議員係，好啦，咁啊掉入去，冇問題，打翻出嚟，手球，好啦，咁啊一齊撞埋死球就睇。嘅加油頭，咁啊掉入去，哇！好快啲上一射嘅。呢下都得啊，因為好大力啊呢下38號，咁啊最後都係爭長混戰，真係始終去到咁啊翻晒身右路，咁啊斬落嚟地波一個，嘅龍門一嘅射翻出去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就D攞又斬埋去咯，呢球啊！好喎，呢球啊有能力，咁坐嗰個波咧就去到20幾樓咁高啊，20幾樓咁高未掂，咁啊 Francis 就撅下入咗去，咁啊大家咧未做得到射門，記住防守，點叫咩啊？球隊大腿啊！好啦，咁啊34號有冇長號㗎？喂，34號電開34號喎，繼續斬佢，好積極，佢選擇射添喎，萬流美國。號我不過你開波又改一個就左路啊繼續，咁啊拆幾下花埋嚟射過唔到啊！呢個始終 GT 嘅防守係好穩啦，咁啊跟住翻繼續左路，佢左路右腳啊埋嚟射唔去。窿啊！你翻去左邊睇下，左邊係俾入嚟啊 Francis 係啊，不過 Francis 都冇嘅，唔係神嘅，唔係射唔到啊，完全企晒喺度啊！好啦，38睇下過唔到啊，過唔到 Steve 係。生走咗。好啦，咁啊球員兼教練都落埋場，咁啊有冇計咧？最後應該都係5分零鐘啊 ，Robert 都搶啊喂！好啦，不過。Bosco 啊，今日就係都係好穩陣，又一嘢就已經出底線啦，係嘛？不過 Bosco 斬出嚟咯，咁啊斬出嚟。係咯。哇！呢一球威啊，俾3號攞到。D攞喺臨尾。你線應該都係攰啊，可能有啲氣力不繼啊。都好熱啊！22。好啦，咁啊斬波走埋嚟啦！波度有。射。好啦，咁佢又埋嚟啦，咁啊佢又唔係個射喎。係啊，翻走咗。呢個撐走咗。